節啦，咁我哋咧有請我哋嘅3位創辦人咧，就為紅絲點睛，咁啊寓意住咧就賜予佢哋氣勢如虹嘅正能量，亦都咧會有咗我哋今日嘅開幕典禮啦。咁我哋個司倫教育城咧叫做紅紅火火咁啊，越賺越多，生意興隆啊！咁而家咧我哋咧先邀請咧就係會拎住支金筆，咁我哋咧會係左點金，先點左眼。左眼即係呢個。左係冇錯，呢支嘅左。好啊，呢支左。好，然後我哋就會右點人，再點埋右眼。點右眼？係啦，再點埋右眼。左下先係嘛 ？OK 啊，唔該。左打睇得㗎嘛？係啊，一齊咯，一齊。好，放邊頭嘅，而家一齊先。個靈光，嚟請一陣啲好，好嚟望住呢度，準備。跟住仲有我哋一齊望住美斯影翻張相啊！我哋3位創辦人，然後我哋仲有點中間點太平咁啊！點睛寓意咧，肯定會帶嚟新嘅生機，唔係帶嚟嘅靈氣啊！好，跟住之後好，大家大力，大家大力，大家大力，好，大家大力。嗱，你嗰邊係啦，呢兩個，點張相？好，呢度先，1、2、3，好，有個呢邊，係1、2、3，好啦，到支筆啦，擺落去啦。而舞獅咧亦都寓意住呢個吉祥嘅象徵啊，歲獅嘅來臨咧，寓意住就會好運到來啊！咁我哋一齊咧準備咧，就可以見到我哋嘅舞獅咧準備被點醒咧，就會係滿滿嘅生機去為我哋。整獅點睛，富貴繁榮，民豐物阜，步步高升。整獅開光，威震四方，風調雨順，國泰民安。我哋調翻轉啊，應該。參花白紅，生意興隆，鴻圖大展，馬到成功，掛紅參花，富貴榮華，創業興家。
拜。